大螺，但係咧你一定聽過，揸住呢嚿嘢，噔噔噔噔，就係佢啦，標誌嘅聲音。噔噔，呢個油鹽白切啊嘛。走，同我捉鴨。佢而家全部喺岸上嘅。係啊，而家落完大雨翻個岸上啊。喂，啲鴨乸咧？冇養鴨乸，全部公嘅。你咁唔平衡嘅喎。你如果養鴨乸養嘅一兩隻又冇用啊，養得多又冇乜用啊。你搞到人哋呢啲鴨公全部都一群男人喺度。係啊，大家都知道宜慳蒸鴨，其實咧大羅山呢度有靚水，所以佢都有靚鴨。呢邊就全部大青，跟住呢邊咧就全部清遠麻雞。我又唔捉你，追下啲你啫。咦，講鴨，知唔知做咩要講鴨咧？因為要趕佢入去嗰度先好捉。誒，幫你兜住佢。嗱，呢個藍色嘅呢個兩百隻嘅，帶到個圈。哦。毛青到反黑色。啲大羅捉鴨，我哋嘅大羅喺大羅山捉青頭鴨。有200幾啊200幾啊，係5斤到啊，越老越瘦嘅，金仔。呢啲啊，呢啲叫做吊過水嘅鴨啊。手幾好嘅。嗯。好，今晚食呢個。可憐啊，可憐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就你啊。呢度都係邊度嚟啊？多啊？廣州佔一半，最多嘅嚟住宿嘅嗰個女87次。87次。87。87次要做股東算咯。係啊，馬洞啊，馬洞玩嘅，好靚嗰時啊。我要等晚黑冇人嘅時候，我先嚟玩。可以剝乾豬跳落去。對面咧仲有啲鴨味包。哦，係，嗰邊仲有一堆啊。好，湯鴨煮菜。嗱，呢啲山莊食嘅嘢唔係好多㗎咋，但係咧每樣嘢都好開胃嘅，關鍵係材料靚。收身攞去邊度啊？一攞就喺啲池度嘅。流攞。即係好似同救生衣一個道理嘅，跟住吊水要有3個月攞3條水，跟住一啲泥味放啊，跟住佢就會填好多嘅，你一路有個全部都係攞嚟㗎。哦，就等於喺度吊水。係啊，吊水。養鳩正佢。養咗3個月之後咧，就同瘦身魚咁啦，肉質都緊緻都甜。哇！呢隻嘢都好喎，蒸翻啲生坑魚，呢啲就雞腸質㗎，雞春啊！呢份咩嚟㗎？呢個紫蘇炆啦。哦，紫蘇炆。係。我都係食蒸嘅，啲黃骨啦，自己做嘅豆腐。呢隻乜嘢嚟㗎？呢個又鹽白切啊！油鹽白切嚟八卦啲人家個菜單嚇，睇啲其他人食乜嘢先。嚟啊！睇呢個老細，老細，你好，你交流啊！學下嘢。呢個金錢草啊？係。金錢草。哦。金錢草就係。新鮮嘅喎。係。大乾咗㗎嘛。打佢。就咁簡單嘅，我哋又冇雞英米乜都冇嘅。就擺啲油鹽得啦。係啊，我哋廚房冇雞英米。仲有地膽頭蒸鴨啊！地膽頭蒸鴨就多人點啲。我哋呢個金錢草。金錢草就。青頭鴨收心螺。我有個特色啦。更加甜咯呢個。好，擺佢入爐，蒸佢。前邊就蒸鴨，後邊就透火啦。咁樣咧，灰係唔會話喺前面。啊，你呢個爐好嘢喺後邊透喎。係啊，啲灰唔會飛喺前面啦。冇錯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蒸咗40分鐘，我嘅鴨食得啦。嚟咯喎！你嚟啊！你嚟啦！你嘅標準動作。噔噔噔噔。噔噔噔噔。金錢草蒸鴨啊！哇，好香啊！大羅招牌聲音，金錢草蒸鴨，加埋瘦心螺。今日唔係地蛋頭，今日係金錢草。嗱，呢啲有日子嘅鴨就有呢嚿嘢啦。以前咧食地蛋頭蒸呢個青頭鴨多，包括呢個油鹽蒸都好多。今日試下呢個金錢草蒸，所有精華全部落晒呢隻汁。我飲啖呢隻汁先。啊，就係呢種鹹香、甜香。佢呢隻咧同嗰種燃油蒸法唔一樣，佢係斬開件嚟蒸嘅，咁啲味道可以入到裏邊去。咬咗啊！呢舊日子啲鴨咧，啲甘香味就出嚟啦。最早興起食呢個蒸鴨咧，應該就係清遠地區，特別係呢個側邊嗰隻宜坑，嗰度係蒸鴨仔。
但係佢對鴨嘅要求好高嘅，一定係吊過水嘅鴨。用呢啲乾淨水吊過水嘅手心螺，呢、這個季節啲螺咧有少少嘅呢啲細螺仔。如果係冇隻細螺仔，口感更加好。生就絕對冇噶啦。北江鮑魚啊，有冇人知係乜嘢？知嘅話俾我聽。紫蘇、蒜蓉蒸翻佢。北江鮑魚呢隻嘢真係意外發現，呢個嘢好嘅。自己果園種嘅青菜，啲瓜好甜啊！睇我咬就知隻雞有夠日子啊！養咗幾耐啊？200人嘅。皮都暗噶啦，而家用呢個五指毛刀焗翻佢出嚟，有呢啲五指毛桃嘅呢啲咁嘅奶香味。呢種就絕對唔係嗰啲咩雞粉調出嚟噶啦，呢個生蝦丸咯，哇！你呢個肉都一塊塊嘅，好嫩滑。所以咧，我哋嚟到清遠啲地方，就係靠山食山，靠水食水噶啦。呢度嘅水係特別靚嘅，所以先養得出咁靚嘅呢啲。呢個啱嗰隻叫乜嘢？你大家知唔知？北江鮑魚，我都唔知道啦。係蜆嚟嘅，先養得出呢啲蜆，養得出呢啲咁嘅手心鯇魚，同埋咁靚嘅青頭鴨。咁靚嘅鴨就係為咗呢隻汁。食過翻尋味就呢碗飯，食飽翻嚟飲茶。今晚一隻雞、一隻鴨、一條魚，仲有呢個北江鮑魚、手心螺、青菜。5個人埋單，500蚊多啲啲啦。呢個地方咧就喺大羅山附近。咁呢度嘅呢個水自然流落嚟，個溪水好靚嘅，攞嚟沖茶特別好。所以大家嚟玩嘅時候咧，記得多帶2個桶嚟裝大羅啲水返去。